撳實個掣呢，就可以着呢個藍燈啦，再撳實佢呢，就會熄啦。咁依家我哋就比較下2代同3代究竟邊部涼一啲啦。咁3代呢，你見個風速呢就有12.9個 km/h， 溫度就22.2度咁上下啦。而個溫度上呢，2代就略為低溫少少啊，21.7度啊。今日就會同大家開箱新嘅 Everpolar 第3代，另外仲會同第2代比較一下嘅。喺影片開始之前提醒大家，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俾個 like 啦。另外記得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大家好啊，今日就同大家開箱呢部 Everpolar 嘅第3代啊，叫做 EverChill。咁佢係一部入水嘅冷風機嚟嘅。今次呢部呢個風力係強勁咗嘅，型號係 EV500 啦，見到7.5火，係講緊個風扇嘅功耗嚟嘅。咁呢部 EverChill 呢個賣點呢，就係比上一代嘅2代 Everpolar 平好多，而且佢嘅風力呢又比較強少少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進行開箱。首先係有一啲說明書啦，我非常建議大家睇晒佢嘅，因為呢部機嘅使用上或者保養上呢，都有特別注意嘅地方嘅。如果唔特別注意嘅話呢，使用體驗可能就會差咗啲㗎啦。另外仲有一條 USB Type C 嘅電源線，係為呢部 Everpolar 去供電㗎。最後就係呢部 Everpolar 嘅主體啦，攞佢出嚟睇一睇。同第2代相比啊，呢部第3代嘅 EverChill 呢就非常之小巧啦。前面一樣有順風葉啊，另外喺上面嘅地方寫住有 Everpolar 嘅字樣啦。後面呢就有呢個 USB Type C 嘅電源線位啦。打開部機睇一睇啊，背後呢個蓋打開之後，亦都係一個手抽嚟㗎。可以隨便咁樣抽住部機周圍行都得嘅，咁就唔怕話好難攞啦。另外佢亦都唔會咁容易倒瀉水嘅。跟住呢個位置有個蓋啦，我哋喺後面呢個位置撳一撳佢，拉起試多次咁樣拉起，咁就可以打開成個蓋噶啦。打開個蓋之後呢，呢度有個漏斗係俾你加水嗰陣時用嘅。等我依家示範一下啦，掀開後面個手抽啦，呢個位置就係攞嚟加水用噶啦。只要將個漏斗擺喺呢度，之後就可以喺度加水啦。另外我哋抽個濾芯出嚟睇一睇，呢個濾芯同其他機比較呢，算係好大個，不過同2代嘅 Everpolar 比，佢就細少少。但係佢就改良咗一啲地方啦，下面呢個地方呢，就可以直接咁樣吸到底下嘅水啊，就唔會喺底座嗰度剩翻好多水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底座位置啊，啲水會經水箱落到嚟中間呢個窿嗰度，再俾個濾芯吸上去，再經由風扇吹出嚟嘅。之後可以加水啦，咁我哋已經加咗噶啦。加完水之後呢，就可以冚翻啲蓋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打斜向前插返入去，咁就冚好啦。另外呢，會見到呢度呢有個 Type C 嘅電源插頭啦，咁我哋可以插個電源線落去啦。插完之後呢，你見前面呢度閃咗燈嘅。另外呢，當你未冚好蓋呢，佢都會閃燈去提醒你，好似依家咁。咁一開始呢，我就用呢個即係叫做風速計啦，連埋溫度計嘅，暫時就28.7度咁上下啦，就撳落去呢，就開着㗎啦。你見到眼燈呢，就喺左手邊嘅時候呢，就係最細風嚟嘅。咁最細嗰個風呢，真係好細風嘅啫，佢連個風速計呢都推唔喐嘅。撳多一下，眼燈呢去咗中間，個風呢就大咗一級啦。喺呢個時候風速計呢就俾佢推喐咗，已經見到係25.3度，
風速依家去到4.6啦，暫時4.6個 km/h。再撳多一下呢，個燈呢就會去咗右手邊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就係大風嚟嘅。咁你見個風速計嘅風速就慢慢增強啦。咁同一時間呢個溫度呢就冇頭先咁低啦，25.7度啊。咁係正常嘅，唔係越大風個溫度越低嘅。其實3個風速，除咗呢3個風速之外，仲有一個係全速啊！撳多一下，即刻吹跌埋個風速計添啊！就左中右3盞燈都着晒，呢個係全速啊！咁我褪翻好睇下最大嘅風速去到幾多？依家溫度呢，25.7度啦，風速就11.8個 km/h 啊！睇下仲有冇得升先。呢邊就12.6添咯喎，大風啲喎，睇嚟呢度。咁依家呢，就係以快鏡嘅形式呢嚟睇下佢嘅降溫啦。咁一路降落去呢，睇嚟個溫度暫時降咗接近5度啦。依家測試嘅環境呢，濕度係70%咁上下嘅。另外，我哋用熱感相機睇一睇風口位嘅溫度啊，大概係22點幾度嘅。最後啦，比較下2代同埋3代嘅分別啦。首先，2代係大部好多啊，係非常大部啊。2代見到高咗一個頭啦，另外闊咗啦，連個深度呢都係差好遠嘅。咁依家我哋就比較下2代同3代究竟邊部涼一啲啦。咁3代呢，你見個風速呢就有12.9個 km/h， 溫度就22.2度咁上下啦。而我哋移一移過去呢個第2代嗰度啊，咁去到第2代呢度呢，個風速呢立即就減低緊啦。我哋睇一睇去到幾多啊？暫時見到個風速就係6.8個 km/h， 咁風力明顯就細咗一半嘅。咁我自己感覺呢，都係第3代呢係吹得遠好多，同埋涼啲㗎，因為大風係好緊要嘅。咁起碼我喺1米之外呢，3代明顯都感覺到有風嘅，而2代呢，大概呢50 cm 範圍到啦，就感覺到有風啦。而個溫度上呢，2代就略為低溫少少啊，21.7度啊。咁3代呢同2代呢，基本上呢可以話差唔多涼嘅啫。不過呢3代呢就多咗個超強風，咁個風速呢就比2代呢更加高嘅。咁另外呢2代呢係有 WiFi 功能啊，可以接駁手機 App 同埋 Google Home 啦。咁所以呢就多少少嘢玩啊，燈光亦都可以變色。但係呢個3代呢，就只可以撳實個掣嚟控制着燈熄燈咁嘅啫。最後做個簡單嘅總結，呢一部3代嘅 Everpolar 呢，喺涼爽程度上面呢係比2代有進步嘅，而且體積縮細咗啦，係方便擺放好多嘅。當然啦，亦都有唔好處嘅，就係冇咗內置嘅溫度顯示啦，冇咗手機 App 啊，亦都冇咗啲定時開關嘅功能啊。基本上所有智能功能呢，都喺第3代入邊廢除咗嘅，換嚟嘅呢，就係比較平嘅價錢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俾個 like 啦。另外記得去訂閱我嘅頻道，再撳埋隔離個鐘，咁就唔會錯過之後精彩嘅影片啦。